Hello，歡迎大家嚟到希奇桌遊啊！我哋呢個 game 咧就係叫做乘城追擊，咁咧係一個 area 用卡牌嚟 area control 嘅遊戲嚟嘅，係咁咧我哋目的咧就係爭取喺呢啲出邊嘅城堡。咁你見到呢樣1號線同2號線，咁我哋咧每個玩家咧都會有1號線同呢邊我哋都會有個1號線同2號線嘅。咁我哋咧就用手上邊嘅傭兵去爭呢個1號或者2號嘅城堡，係。咁咧，我哋每張卡咧有4種顏色嘅，咁就每個顏色有5個數字，同埋有3個符號，咁有星星啦，有皇冠啦，同埋呢個花冠嘅，係啦。咁樣我哋到每一個人嘅時候咧，就每人會打出一張手牌。咁每一張數字咧，咁每一張數字咧有佢嗰個本身嘅分數啦，咁同埋有佢嘅效果嘅。咁首先1號咧就係呢個。你可以一打出嚟嘅時候咧，你可以揀發動定唔發動。咁就係呢個咧就1咧就係抽一張牌，然之後抌一張牌。咁2號咧就係你喺 deck 嗰度抽一張牌，然後就攝喺後邊。咁呢個咧就係佢計分嘅時候咧就會加呢個分數嘅。係咁樣4咧就係可以喺同一條線嗰度揀1至3其中一張卡。咁將佢掉去另一個戰線嗰度嘅頭一位，係。咁5咧，5呢張卡咧就係可以喺你前邊一張普通有顏色嘅卡牌攝喺後邊，又或者揀一張手牌攝喺後邊，咁樣咧就會佢嘅分數咧就會乘2啦，係啦。3咧就係可以封印一張卡，封印咧就係你反轉人哋其中一張卡，咁呢個咧就封印。咁如果有一張卡，即係譬如呢個2號咧，就會攝一張喺後邊嘅。咁樣攝咗呢張後邊，有任何卡咧可以攝咗卡喺後邊，你就可以抌咗佢，咁就可以防止一次嘅封印。咁樣咁呢啲手牌咧打嘅時候咧係有呢個規則嘅。係。咁譬如話，我想打去呢個第一個城堡，咁我哋咧就一定要揾一個咁呢個城堡係藍色，有個皇冠嘅圖案。咁我哋第一張卡咧就一定要打藍色。又或者就算唔同色都得，我哋可以揀一張同符號嘅圖案都得嘅。跟住我打下一張咧，就可以跟翻佢就唔係跟個城堡啦，跟我前一張嘅顏色或者呢個符號都得。係咁樣就可以咩啦？係。咁我講翻個遊戲流程啦。咁一開始咧，每個人咧會抽6張嘅。咁抽6張手牌之後咧，我哋可以每個人決定抌即係我抽咗咁多張牌啦。咁我哋可以睇完之後，咁我再睇出邊嘅城堡。咁可能有啲卡會嗰啲符號或者呢個顏色唔啱喎，咁你可以抌幾多張，咁抽翻幾多張。咁呢個咧就1次嘅啫。係。跟住每一個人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到自己就可以出牌啦。咁出牌咧就出喺1號或者2號都得，但係就要跟翻顏色或者符號。咁譬如我咁樣出啦，咁呢個藍色咁就可以出到藍色啦。係。然之後咧就可以發動簡化發動嘅效果，即係譬如咁樣我呢張4咧就唔可以即刻發效果啦。咁呢個咧2，咁我就喺呢度抽一張，然之後抌插落去咁樣係。係。咁然之後我哋每人出，咁出到尾咧就全部人 pass 晒。咁我哋由一開始由睇第一行嘅城堡，咁就係如果第一行有一個 player 佢呢個分數咧係最高嘅時候咧，佢就可以攞到呢個城堡。係啦。然後咁再俾第二個啦，再係啦，咁就去攞呢個城堡。咁我就叫完一場戰爭。咁完咗一場戰爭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將所有牌洗翻落去，跟住就再抽2張新嘅城堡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會每人抽6張，都係每人抽6張咯。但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會有一個落後嘅獎勵嘅，即係落後嘅bonus 嘅。咁就如果我唔係最高城堡嘅時候咧，我就再同最高城堡嘅人可以比較。咁佢譬如佢有即係譬如有一個對手有1個城堡，我有0個，咁咧我就會抽多1張。如果對手有2個，我得0個咧，咁我就會抽3張。咁我哋就即係以多啲手牌嘅狀態咁進行下一輪遊戲。咁到最後邊個攞到3個城堡咧，就會勝出呢個遊戲㗎。係咁同埋咧除咗普通嘅數字卡之外咧，我哋都有一啲特殊卡嘅。咁特殊卡咧就譬如話我哋有4張，咁第一張咧就叫逃兵。咁呢張逃兵咧就係可以你出咗之後咧就會直接抽一張卡，然後咧但係咧佢就會負3分嘅，但係咧佢係一張8沓牌。
或者你唔想負三個分數，咁你咧就調轉去，咁佢就有一個零嘅牌，零分嘅爆塔牌。咁但係咧你就唔使負分，係。跟住第二張咧就係呢個龍。龍咧你可以揀任何一張卡，自己或者對手都得。咁你就可以將嗰張篤咗嗰張卡做掟去下一行嘅頭位。咁呢就係龍啦。呢個咧就係叫做小丑。小丑咧就係可以解除咗即係譬如俾即係3號牌咧就有封印嘅能力。係咁如果俾人封印咗咧，咁你就可以用呢張卡去反轉嘅時候咧，可以反轉翻去。咁同埋呢張卡咧你嗰行會有一張牌咧，佢就會加1分嘅。係。咁最後一張卡就叫妖精。咁妖精出咗喺嗰行咧，就係最低分會贏到嗰條戰線嘅。但係咧佢就係唔可以細過0嘅，即係一定要至少係1，你先至可以贏到。即係如果你負數嘅話，就算你最低分你都贏到。一定要喺1或者以上。係。